大風吹，知索笑吹，吹啦吹啦吹啦。一對情侶嗌交嘅時候，如果個女方成日都同你講我要分手嘅話，真係有啲幾煩噶噃。雖然可能個女仔一時意氣咁講，但係總會令到兩個人嘅關係越嚟越差嘅。我喺網上面就見到，如果男士有以下呢5種特質嘅話，你女朋友就唔會同你講分手噶啦。第一，要認為自己嘅女朋友係世界上最靚嘅，靚到我永遠都唔捨得離開佢，甚至有其他女仔主動打電話嚟嘅時候，個男仔都會即刻拒絕，同佢講我已經有女朋友噶啦，仲好靚添。第二，熱衷於自己嘅事，工作啊、遊戲啊、讀書等等，但係同時又唔會令到女朋友感到孤單㗎噃。第三，當嗌交嘅時候一定會主動同女朋友道歉嘅男人。第四，就算唔係啲咩大日子，都會親手寫信俾女朋友嘅男仔。哇，其實會寫信俾女朋友嘅男仔真係買少見少啦。啊，唔知而家仲有冇男仔會寫信俾女朋友，又或者老公仲會寫信俾自己老婆嘅呢？最後嗰樣就係會呷醋啦，同埋會嗲人嘅男仔。嗲呢下嘢呢，就唔係女仔嘅專利嚟嘅，男仔都可以噶。你有陣時嗲下你女朋友呢，其實你女朋友係更加冧噶。簡單嚟講，呢一啲就係男友嘅護身符，好男人嘅基本條件。當你有我以上所講嘅優點之後，就唔會再有女仔飛你噶啦。1834997吓，記住而家打電話嚟啦。5個特質令到你側邊嗰個女仔唔忍心同你分手，呢啲俾後生仔啱晒。好多後生仔咧，唔知點解好拗爛腳啊！喺愛情上好拗爛，喺任何嘢上面都拗爛腳。我覺得而家啲後生仔真係噶，又唔可以一足個扮晒一時人。好多啦。但我自己頭先個說法意思係喺愛情上邊拗爛腳嘅咧，我覺得後生係多啲嘅。因為男人去到某一個年紀已經覺得，即係你 feel 到嗰份嘢真係完咗。就算你幾咁唔開心，你幾咁唔想佢走，你知道件事翻唔到轉頭，再夾硬落去嘅話咧，都只會係俾你苟延殘喘。咁所以就算啦咁樣。但係後生仔唔會噶嘛，佢真係好唔甘心噶嘛。我哋成日即係輸喺唔甘心嗰一度。雙情願咯，覺得關係仲有得繼續咯。係啦，但係點知其實可能繼續咗係仲慘仲衰。即係人哋可能係第一，有啲係叫做少少唔忍心，有啲係叫做可能係覺得嫌你煩得就係怕鬼咗你啊，咁樣好多時係咁樣噶嘛。係，所以5個特質，呢5個特質後生仔最中意聽啦。如果係咁就，第一，成日都認為自己嘅女朋友係呢個世界上面最靚嘅。其實我曾經真係有呢啲咁嘅感覺噶，即係我好細個拍拖嘅時候，我真係有覺得我女朋友係呢個世界上面最靚啊！咁都俾你真係㗎，係啊！你真係勁，真係㗎！我真係有試過嘅細個嘅時候，但係真係後生嘅時候。我諗我個人比較 realistic 啲，即係我可能會覺得佢好靚啊，但係我會深知佢咪最靚嗰個咯，係咯，即係我會覺得佢靚咯。可能你性格上客觀啲，係啦，你覺得佢最靚，其實係咪潛意識係想證明自己？哇，咁勁嘅，點解我世界上最靚嘅都俾我追？咁啊冇嗰陣時，因為後生冇諗得咁深入。我諗係咪？而家諗翻，我諗你係嗰個諗法係因為你會覺得。我而家呢一個 moment，我睇任何人都睇唔入眼啦，所以我覺得佢最靚。有一期我真係我諗應該係咁樣。同埋呢個世界咧，我都話個天係要玩你一劑嘅，點樣都喺愛情上，起碼跣一次啊！係越係咁嗰啲咧，佢越係會離開你嘅；越唔係咁嗰啲咧，佢越係唔肯離開你嘅。好麻煩嘅呢個世界。我每次拍拖我都會覺得我身邊嗰個係最順眼，即係我自己只會中意佢咯，即係。即係你係咯，你眼中只有佢咯，眼中只有佢咯。即係你唔會，你望其他嗰啲，就算佢就係冇 meaning 咯，冇 feel 就係即係吳彥祖觀聽對你嚟講係冇意思㗎啦。我真係冇喎。但係你一路都話自己唔係中意靚仔。係啦。所以咪係咯，所以我同佢係完全夾唔埋。眼緣咯。我哋先，一埋嚟靚仔。係啦，咁靚仔做 DJ 真係嘥晒。我自己都講啊，我就係咁。都話上天咧。嗱，另外上天一事業又玩你一鑊，靚仔咩？你做啲啫，我講我自己想嘔嚟噶。好啦，另外第二樣係好熱衷自己做嘅嘢，無論講緊你係讀書又好，出嚟做嘢又好，甚至乎你玩都好，咁樣。但係嘅同時咧，你又唔會令到你側邊嗰個係覺得 lonely 嘅。
即係頭先阿樹就講就係呢一個啦。我覺得好睇個女仔，你知有啲女仔佢需要佢佔有你嘅時間嗰個慾念好強噶嘛，同埋佢想要佔有你嗰陣時，佢就要佔有你，係啦。但係佢一唔想佔有你，你就做自己病係啦。但係我覺得有啲 make sense 嘅咧，就係啲女仔好多都比較 make sense 嘅咧，就會係你做嘢真係唔煩你，你讀書真係唔煩你，但係你打緊機咩？冇得唔煩你，頂多唔煩你半粒鐘。你打夠未啊？打咗成半個鐘啦，你理下我好唔好啊？我坐喺度腳揈揈都唔知做乜。因為佢會覺得係一個先後次序嘅一個問題咯，同埋即係你係咪應該要陪咗我、安撫咗我先至去打機咧？同埋打機佢哋會唔會覺得係一啲唔算係必須性嘅嘢咯？會唔會係咁講？都係係咯，即係相對嘅問題。係咯，即係喂人嚟㗎，生勾勾咁企咗喺度，係咪應該理咗個人先理部機咧？即其實你安頓好佢咧，你中意打機攞都得㗎。你平復咗個心情啊 ，B B 啊，你點啊，同佢傾陣偈啊，跟住坐低由佢做佢自己中意嘅嘢，咁你呢個時間你咪可以打機咯。諗得太完美，吩咐啲嘢俾佢做，諗得太完美啦。實際上係啱嘅。我想食乜乜乜啊，你煮俾我食啊。但係如果佢喺你側邊咧，可能啦，調翻轉男人嘅心態就會覺得好有壓力，係真嘅。但係如果個男人抌低咗部機，尤其啲僆仔，係如果佢抌低咗部機，佢陪住你。但係其實嗰部機係冇離開過佢嘅心噶，嗰部機係不斷喺後邊呼叫佢，喂，阿強，過嚟打我咧，真係啊，佢會覺得好痕啊，個心係咁啊，哇，嗰部機召喚我，細路仔咪就係咁啦。第三，鬧交嘅時候一定係主動同女朋友道歉先嘅，其實我未必，我唔一定，但係我都做到啲噶。我就嚟朝朝一擘大眼，我走去同我老婆講咗 sorry 噶啦，sorry I love you 嘛，sorry I love you， 早晨都唔夠 sorry。我覺得都係做翻個原則咯，原則出嚟咯，即係你真係錯嘅，你先至講 sorry。其實都係。如果你唔錯，你講 sorry 咧，人哋都唔會俾面你。同埋通常會有個 law 喺後邊咯，sorry 咯，係啦，sorry 咯，即係需要法律，即係需要4 sorry 絕啊！真係我話俾你聽。但係你嗱。坦白講，你覺得自己係唔係一個合理嘅女仔？即係喺發火嗰下，大家都唔合理噶啦。但係喺過咗嗰一下，你會去諗翻自己係真係咪錯？你會唔會啊？我會啊，通常都我講 sorry。即係所以你肯講 sorry 嘅嗱，咁係好一個美德嚟。因為好多女仔唔肯講 sorry 嘅，其實。因為我覺得女仔講係會易好多。女仔講個殺傷力大好多添啊！咁係咪？即係最緊要係 you mean it。你係認真嘅，而係你咬一個唇 ，sorry 啊，就即刻哇，咬一個殺晒咬一個唇，係呀，佢嗰啲 sorry 係真係 sorry，唔係你唔小心踩到人嗰度，sorry， 唔係嗰啲，係真係 sorry，係噶。所以呢一個反而調翻轉，你擺喺女仔嗰度咧，我覺得強烈好多。第四就係就算唔係平日或者係唔係平常嘅日子，都會親手咩？就算不是平常的日子，也會親手寫信給女友的男生。咩意思啫？就算係平常日子係嘛？就算係係啦，應該係，即係就算無事無干嘅，都會寫信俾女朋友。寫信啊！哇！呢件事真係浪漫到震噶啦！我後生咪咯，但係個原因係因為嗰陣時冇 internet 啊嘛。咪就係咯，因為即係呢個年代呢樣嘢係咪真係？你唔覺得而家好少街上面見到有信紙賣噶啦咩？唔靚咯，有都唔靚咯，收得好埋咯，佢都收得好埋咯，同埋可能係8年前嘅存貨嚟噶咯，即係其實以前咧又真係嘅，以前花款好多，係而家大家都已經冇生意做，係啦，仲俾信紙信封你，文具好少啦，仲邊度信紙係啊？但所以其實反而係真係物以罕為貴，若果你真係肯喐手寫信咧，我成日都教啲聽眾啦，聽眾唔聽我講啫嘛，係得噶，即係尤其未必係平日啦，但係你想氹佢嘅，或者你想 say sorry 嘅。或者你想去表達某一啲你好緊要嘅嘢嘅，我覺得親手寫信係掂嘅。當然啦，你手指唔好太核突啦。你手指真係核突到黐鬼線，好似我左手，好似我左腳寫字咁樣，你唔係寫啦，即係咁樣喎。你都係打字算啦咁。起碼咯，即係或者你嘅親筆簽個名落去咯。最尾嗰個係唔係話會撒嬌同埋識得妒忌嘅男生，唔係啊，即係會嗲人嗰啲。男人老狗，你有冇試過個男人嗲你啊？我唔得噶。係咯，即係唔係我嗱，應該咁講，男人嗰種嗲我明，但係玩嗰種嗲嗱嗰啲我都明啲嘅，即係嗰啲咁你兩口子自己病埋喺耳邊嗲，我都仲明嘅幾下。但係一日到黑個男人就咩啊？哎呀，嗰啲嘢咧，哇真係
我真係一巴冚埋佢圈子，我唔得，我真係乜屎都拱出嚟。我唔係好想討論呢一點啊！真係，我一諗到我就即刻想，真係好唔掂噶。男人老狗，尤其是如果仲要睇個樣啊，禿頭大肚腩出去嗲人，我真係哇！我就想嗲你啊！話俾你聽，我想嚴重嗲你。唔係，我覺得同埋嗰啲好講究啊，即係對個外表好着緊嗰啲男仔咧，佢嗲都係受唔到噶。黐鬼線嘅真係。